真嘅西裝店前員工，好似有啲大事不妙啦，我都好似冚唔到嘅。搞錯啦，佢變成咗好神奇嘅珠江石，點解會咁？好啦，呢個眼睛睇到咩嚟？得㗎，我可以㗎，我可以㗎。佢變咗藍色啊，點算？我哋吹乾佢啦。而家開始金黃化妝，咩嚟㗎？face 要講人種啦，而家開始。好，黃椒，呢個係法文。Baba Bowie。得先啊！呢個俄文。咩啊？咩士巴？士巴。我真係聽到士巴咯！你講一個俄文。哦。低頭我唔夠高啊！家姐你未上高光高，真正嘅褪黑素。小聲同大聲做咩？乜嘢？有咁好笑咩？係幾好笑嘅。咁你食嚟做乜啦？你唔會只要喺塊面度打高光咪得咯？使乜鬼嘢黑素啦？膠原改變各地嘅缺點，改變人種，富富格格。着衫。好夠殺同嘅女人。出晒。我做咗年人，咁你使唔使？咦？嚇？呢個人裝實粉先。好。私お金出すから。馬奇馬通勤片段。好。出門。唔係咁㗎，出門。打俾老豆。喂，喂，你落嚟未啊？落啦。到咗啦。好啦，見到啦，揮手。要影啲點樣嘅，你自己諗下。啊！我俾咗 reference 你㗎，俾人照抄啊？唔係照抄啊。你話你諗㗎嘛？邊時候話我諗啊？你上次講㗎。我同你上次講啊。你上次話有想揾你影嗰陣咧，就揾你影，跟住你就會諗㗎啦。嚇？假㗎，橡筋嘅，係咪橡筋嚟㗎？一拉會彈翻轉咯。你如果唔拉我就唔想拉我。咩色啊？我就咁俾相你啊，仲要我執啊？自己執啊！好似真係有啲唔夠高啊！細聲，好似好衰咁，但係我要放大。出門前講完，今日去偷狗，跟住隻狗就衝入嚟嘅。講唔到魚嘅啫。歪咗。一次迪加佢。終於影完啦！今日影咗3個鐘，有咁耐啊？有啊。我冇 feel 咯，我一出 pose 冇 feel 咯。好熱啊！我連自己喺邊都唔知。我覺得今日表現得最好嘅部分係我扮死嘅部分。大神換晒大師，啲血咧慢慢流入去啦，鼻口水啊撈埋咗一齊，變咗一啲好神奇嘅香精飲品嘅味道。所以可能頭先你嗰個小姐會咁解。哇！好難食，係啊，好大嚿，好難食啊！你知啊？哇！咁難食嘅佢，啱啱都唔覺㗎。有味㗎，有咩味啊？甜㗎，好難食。甜㗎。哇！好苦啊！真係甜㗎。我一大啖，哇！好苦啊！我都試下先。佢係試飲啊！我以為佢試下裝下 bro， 佢係試飲我覺得。Baba Bowie。做乜嘢？點解你會頂得咁耐？但係咧好似爭血咯。跟住佢哋係咁提我，你可以呼吸㗎，你可以眨眼㗎。你真係勁似死咗啦！頭先個頭，佢仲要係真係呼吸停晒啦，手完全唔喐啦，跟住咧頭影影下
下咧有一堆細路喺隔離行過，就想要唔要扯佢啊？死啦！佢又流血咁樣，童年陰影，跟住喺隔離行到佢童年陰影。我本身嗰下佢熄電筒嘅，直到見到嗰啲小朋友行過嚟，我即刻攞電筒對住佢，跟住拍緊戲，拍緊戲，勁緊張。我哋會喺呢一個 channel 度擺低一啲日常或者係搞笑嘅片段，一啲拍攝嘅 vlog 或者一啲化妝嘅技巧。講啲咩咧？其實乜嘢都會擺嘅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 share，簡稱 CLS。Thank you。我真係唔知點解我一對住鏡頭就會做呢個動作。我哋聽日。係咪啊？拜拜。唔夠黑啊！我幫你，我都唔夠黑。